個家長話佢個仔翻嚟話俾佢聽，佢班入邊有同學仔就好反叛，就特別個個老師佢都會聽話，但係佢就唔中意個英文老師，因為個英文老師有一次唔知係咪抽秤佢問佢一啲嘢，佢覺得好冇面，佢唔識，咁所以佢就成日同嗰個英文老師反抗。每上堂咧，佢就梗係嘈呢樣嘈嗰樣，一係整呢樣整嗰樣。咁啊，個老師咧就好斯文，可能斯文得滯，就差唔多成日都要半堂嘥咗去處理呢個細佬哥嘅問題。咁其他嘅學生仔見到咧，都有翻去同啲家長講。所以我呢個朋友第一次聽到咧，就唔係學校聽到翻嚟，係佢自己個仔仔講俾佢聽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有啲家長咧就去學校度反映，話呢個學生似乎曳啲喎咁。咁我校長咧就自己坐喺班度，都坐喺度聽睇下係咩事。第一堂冇事，第二堂英文堂都冇事，第三堂佢又係即係覺得個校長都冇乜動靜啦，佢又是再嚟搞過，即係斯文啲。但係個校長最終落個決定咧，就係話呢個老師似乎處理唔到呢個班啦，所以咧就勸退咗呢個老師，然後請咗另外一個咧惡啲嘅老師就做咗呢個英文班嘅老師，跟住咧就大家相安無事，因為個老師夠惡。咁主席啊，我喺呢度唔係話我哋應該選個惡啲出嚟嘅做主席嚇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我哋係咪一個文明社會呢？我哋係被全世界都認為我哋係自由度最高嘅社會，但係點解我哋會係咁呢？我自己覺得冇所謂，幾廿歲啦，個個都幾廿歲嘅人，你壞咪壞自己咯。但係如果我哋嘅信息係導致到呢個3年班嘅同學，又或者其他嘅學生都係對於所謂叫做權或者係勢，又或者係上層係完全冇一種嘅尊敬嘅心嘅話呢，咁點算呢？係咪要個個老師都好惡呢？呢個係實事嚟㗎，各位同事。我希望我哋有心教育嘅同僚，大家都諗一諗。我唔係話我哋呢度嘅同事做得唔啱，佢哋自己應該為佢自己嘅行為負責。但係你為自己行為負責，亦都要明白你嘅行為係響呢個電視機下邊，係仲有係好多地方係響度宣揚緊。咁我哋用咩信息去話俾啲細路哥聽呢？我明白頭先黃毓民議員話80年代嗰啲老嘅先係咁講。咁如果佢當我係個老嗰啲啦，甚至乎老嘅賊啦嚇，佢頭先叫老賊，冇所謂。每個人都為自己行為負責，我都為我嘅行為而負責。我覺得會唔會係我哋而家演變成選票大過天，係必須要用各種即係超出位嘅方法嚟到攞到人哋嘅留意，然後攞到選票呢？如果咁樣嘅選票要唔要都罷啦。我所以再次講一聲，我哋如果做緊呢啲咁樣嘅行為去攞選票，其實我哋係咪有啲誤導咗市民、誤導咗選民呢？